雖然依家咧成日都話樓市跌啫，但係你睇下呢一個地段位置，對面咧就係澳門，樓下係我哋一線嘅一個河景，樓下就係港珠澳大橋嘅入口啊，下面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中空嘅一個泳池嚟嘅。咁呢一個地段，呢一套咁樣嘅大平層，嗱，你哋話我知，如果呢套單位幾多錢，你會買喺珠海市區關口旁，直接行路可以過關嘅。呢套單位現樓現證，帶埋晒全部裝修交樓俾你，冇任何風險嘅，得個大平層珠海市區。南北對流雙露台啦，我哋開放式嘅廚房，咁房間咧全部喺呢邊。呢個客房咧望出去咧都係我哋一個澳門景觀，一個河景嚟嘅。呢邊咧洗手間咧已經全部整好晒交樓俾你噶啦。呢邊客房啦，呢度珠海市關口附近嘅一個樓盤，全部配套已經成熟晒噶啦。你哋平時中意去揼骨啊，中意食嘢嘅朋友咧，最啱就係呢啲位置嘅。呢度每日瞓醒就係望住呢一個海景，對面就係澳門。晚上瞓喺張床度望住佢放煙花，你話正唔正？大膽啲評論區話我聽，呢套單位幾多錢你先至會考慮？首期10萬蚊就可以上車啦！有興趣嘅朋友私我。